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姑啊。今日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因為我見到超市啲羊架都好似幾好，所以呢，就買咗返嚟煎。同埋呢，之前大家呢都覺得肉碎呢係洗唔到噶，咁喺呢條片裏邊呢，我都會示範俾大家睇嘅。如果呢喜歡煮食嘅分享，就記得訂閱，俾個 like 同埋撳埋隔籬嘅鐘仔啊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片。今次呢，我就喺超市買咗一份68個7，就有3件細細地嘅羊架返嚟。因為本身呢，佢已經係醃製好噶啦，所以呢今次呢，我哋就咁煎就可以噶咯。首先呢，我哋用一個中火啦，就放咗啲羊架上去煎香咗兩邊先，然後呢，我哋就攞返出嚟，大約呢就俾佢休息5至10分鐘。咁我哋煎完兩邊之後呢，其實個羊架係未熟嘅，但我哋就拎返佢上嚟，俾佢 rest 一陣，然後呢，我哋先再放返落去煎。見到呢頭先個羊架呢就冇乜油出喎，咁一陣間呢，我會煮意粉，所以喺呢個時候第二次煎呢，我就會加少少橄欖油落去。講開呢一支橄欖油呢，我就喺12蚊店度買噶，見到佢 size 好細啊，咁就好適合我呢啲呢好少用橄欖油嘅人喎，所以見到呢就買咗佢返嚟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放返啲羊架落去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就煎香咗側邊嗰兩邊先，因為呢同時就可以將旁邊嗰啲油脂呢都逼埋出嚟。然後呢，我哋再用細火再煎香埋表面嗰兩邊，大約煎多3分鐘到呢就 OK 噶啦。咁羊架我哋首先放埋一邊啦，就唔好切開住，等一陣間我哋先去再理佢。我哋先做咗個意粉先啦。之前呢有啲油，咁我哋唔需要洗鑊啦。咁我意粉呢都出咗水，咁就用返之前煎羊嗰啲嘅油，因為呢嗰啲油裏邊呢就會有少少羊味啦，咁就可以滲到落去啲意粉裏邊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會用一個比較健康少少嘅方法啦，因為呢食羊架呢，就已經即係本身有脂肪啦，咁所以到煮意粉嘅時候呢，我就會煮得清少少，我只係落咗啲幼鹽、胡椒粉同埋少少香草，跟住呢，就將佢養散，煮一陣間呢就可以噶啦。如果覺得太清太寡嘅話呢，都可以加啲黑椒汁或者茄汁去炒。講返之前大家嘅疑惑啦，就係肉碎點解可以洗到？咁而家呢，我就示範一次俾大家睇。首先呢，我哋要揀一個呢密度比較密嘅筲箕，跟住呢，我哋開一個細細嘅水，然後去沖佢，之後呢，就大力燉一燉走啲水，跟住再放埋一邊，就會等到佢全部乾身為止。放晒落碗裏邊嘅嗰啲肉碎呢，都見到全部都冇散開噶，所以用呢個方法呢，就 OK 噶啦。我會揀無印呢個筲箕呢，就因為佢密度比較密啦，就可以做到而家呢一個效果啦。之前呢，我用過唔同牌子嘅筲箕啦，都係做唔到噶，洗完之後呢，都係比較唔完整噶。不過呢，其實呢個方法只可以用喺凍肉嗰度啦，反正一陣間都會醃製佢啦，就唔會洗走啲豬肉嘅鮮味。如果可以嘅話呢，其實可以最好自己用刀去剁啦。不過呢，只係我比較懶咗啲，咁所以呢，就用呢一個方法。講返羊架啦，煎完之後呢，我就會加啲我喺一田買嘅草莓黑醋汁啊。咁呢隻汁呢，我試過之後呢，真係幾好味喎，又唔會太酸啦，帶咗少少嘅草莓嘅甜味，咁就好容易入口。
我覺得呢個黑醋呢真係幾唔錯噶。如果大家想知翻啲詳細嘅資料呢，就可以睇翻我之前一田開箱嗰個片。咁呢個汁呢，配咗落羊架度，可以解走少少嘅肥膩，同樣呢都係非常之好味。咁所以之前嘅意粉呢，我就冇用任何汁去煮，因為呢我就諗住就點少少呢個黑醋。但係如果唔想食意粉呢，都可以配沙律㗎喎。呢個黑醋呢都可以放落沙律度㗎，同樣呢都係非常之適合。亦都呢可以加一個，我之前喺馬莎度買一個叫做低脂嘅海撒沙律醬，呢個醬都幾好味㗎喎。或者呢，你可以兩樣一齊加晒落去都得㗎，視乎大家即係嘅喜愛啦。今次呢喺超市買呢個羊架，我都覺得幾好食，佢個羊味都幾重。但係如果大家呢就唔中意咁生嘅話呢，都可以調校翻，即係煮耐少少嘅時間。好啦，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啊！如果喜歡我嘅片嘅話呢，就記得訂閱同埋俾個 like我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